第二隻3886康健國際，我要攞呢隻出嚟同你哋講，因為我自己都有類似嘅慘痛經歷啊。你睇呢隻嘢咧，曾經停牌3年半啊。如果你係揸重貨嘅話咧，停牌嗰幾年你都唔知點算好。都係嗰句啦，我哋冇內幕貼士，我哋唔會知道佢幾時有咩消息，幾時停牌嘅。但係咧，佢停牌之前咧，佢已經有唔尋常噶啦。我哋睇翻佢停牌前幾個月，橫盤一段時間之後，長影線兼大成交額2.3億，好大可能就係莊家掃完貨開始拋貨啦。再睇埋之後，真係跌啦個價。如果當陣時仲揸住貨咧，真係最後逃生門啊！再唔逃走嘅話咧，正如頭先所講，停牌3年半，唔知點算。點解我頭先話慘痛經歷咧？我又要講多次啦。其實幾年前都喺 YouTube 上面講過噶啦，但因為太慘痛啦，所以有機會咧我又會提噶啦。就係咧，大家知唔知道494利豐呢一隻嘢？你去查翻佢第一次停牌嘅時候，你查翻咧，你就會計翻我當年我都仲係好年輕嘅，所以嗰陣時咧，我係未識得去分散風險㗎。我將我所有嘅錢都擺晒喺利豐度啊，點知佢停牌啊？停牌完之後咧，仲要踢埋出藍籌啊！就咁樣，我就係冇咗一個買樓嘅首期啊！所以你話係咪好痛呢？所以我都好希望大家唔好好似我當年咁樣做呢啲停牌韭菜啊！今日最後嘅例子8225中國醫療集團呢隻嘢有咩陷阱呢？好多本金唔多嘅人呢，